大家好，我喺火影教會長大嘅孔牧師。好多人咧會問我點解會做呢一個事工，但係其實我覺得最大嘅問題唔係點解做呢個事工，而係人生到底面對乜嘢嘅命運同埋環境。喺我哋當中咧好多唔同嘅人啦，但係佢有同一個問題就係都係受苦啊。可能你都曾經問過呢個問題：點解呢個世界有咁多戰爭？點解呢個世界咁唔公平？點解喺我哋當中有一對夫妻相約，因為太貧窮，喝飲鹽酸自殺，但係老婆咧死咗，老公救翻嚟。個老公成日問：點解我仲要活着啊？我除咗信仰之外，俾唔到咩希望俾佢。我哋亦都有個仔吸毒啦，打斷咗佢爸爸嘅腳，因為要錢。個爸爸都唔係好明點解佢點解會有咁嘅仔。我哋都有正常嘅父母，但係生出自閉症嘅小孩，解釋唔到原因，甚至有智能不足嘅媽媽被強姦生下咗小朋友，唔知點樣去照顧。我哋解釋唔到呢啲苦難，但係我哋解釋唔到呢啲苦難嘅同時，我發覺我都解釋唔到上帝嘅愛。我唔知點解上帝嘅愛咁深，耶穌嘅救贖咁真實，所以我選擇同我哋一齊生活，去面對人生嘅苦難，同埋去展示上帝嘅愛情。我發覺受苦嘅時候，人嘅心簡單啲嘅，佢哋可以去用一個好簡單嘅心對天父爸爸打開。我發覺原來人生原來係選擇回應嘅問題，而唔係遭遇環境嘅問題。所以我哋希望用愛去回應人生嘅苦難，而唔係用人問題去回應人生嘅苦難。所以我哋當中咧有好多受苦嘅人。我哋有超過3-4成嘅家人都係有情緒疾病同埋精神疾病，甚至有吸煙啦、酗酒嘅問題。所以我哋喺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冇辦法，唔知點樣去幫助佢哋。祈禱有祈過，淨係得食藥住院。佢哋咧陰天嘅時候心情又唔好，落雨嘅時候心情又唔好，過年嘅時候心情又唔好，過節嘅時候心情又唔好。咁喺一次聚會當中咧，上帝同我哋講：帶佢哋去跑步啦咁。咁我哋就從嗰日開始帶佢哋去由跑步啦，去由4公里跑到7公里，跑到21公里，跑到42公里。我哋咧不斷咁見到我哋家人咧，佢哋嘅建立咗好多成功嘅經驗，佢哋開始欣賞自己生命嘅本相，回到翻嗰個被愛嘅本質，而唔係環境啊！我哋嘅生命嘅重點係我哋生命係被接納、被愛，而唔係我哋遭遇嘅環境。佢哋開始欣賞自己，所以我哋咧好希望將呢個成功經驗去分享俾更加多嘅外邦人去知道，去傳揚主耶穌嘅美德。而同時，我哋亦都要爭取好多嘅經費啦，我哋去改善我哋家人嘅生活嘅品質啦。我哋有老人家嘅尿布啦，小朋友嘅書簿費啦，醫療啦，住宿啊，等等等等，都係一個好龐大嘅開支。所以我哋希望咧可以爭取更加多嘅贊助，嚟到改善成個家園嘅福音同埋生活嘅品質。所以咧好希望得到大家嘅支持。嚟，我哋而家大概短缺咗咧有80萬台幣嘅贊助。咁我哋希望可以更加多嘅贊助嘅收入啦，嚟到爭取更加多嘅空間去陪伴改善大家嘅生活。所以多謝大家嘅支持，希望咧我哋喺3月26號喺台灣呢個地方可以嚟嘅，我哋一齊嚟支持；唔可以嚟嘅，我哋行動去支持。願我哋嘅付出可以成為困苦嘅人，我有能力去面對明天。多謝大家。